Dr. Binky 解夢啦！今日我哋嘅主角咧，就係、我哋最尊敬、最崇高嘅蔡神。咁佢個夢境係點呢？蔡子嘅呢個夢發生喺日頭，一位同佢同住嘅屋企人帶咗佢去一個好似荒廢嘅城市入面，周圍嘅建築物都係溶溶爛爛，但係有好多唔同嘅古怪生物行嚟行去，感覺好似功夫熊貓入面啲動物咁樣。而啲動物係着唔同嘅衫，但全部嘅顏色，包括表皮、衣服，都係好似深色嘅紫番薯。而蔡子喺夢入面就穿插喺當中，有時跑，有時行，而啲動物亦都冇襲擊佢。蔡子跑同行嘅時候唔會覺得冇力，佢覺得有啲似玩緊捉迷藏，有時緊張，有時笑，但心入面都知道係要快啲離開呢度嘅。整體夢入面嘅感覺，佢覺得好似拍電影，啲紫色嘅犀牛、大象喺佢面前好近咁行過。而嗰位同住嘅家人喺現實同蔡子嘅關係亦都係好好嘅。咁啱啱聽完蔡神個夢啦，究竟佢個夢係有咩暗示呢？其實咧喺一啲廢墟啊，或者啲喪屍嘅地方咧，都係一個十大 common 嘅場景之一嚟嘅。其實多數咧，我哋去到一啲廢墟啊、建築咧，其實講緊有啲係生活有少少改變啦，有啲失衡啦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呢種感覺嘅。有時係特別係搬屋會有咁樣啦，我哋嘅工作轉變啦、家庭啊等等嘅轉變，或者一啲工作方向方位有轉變嘅時候咧，會夢到呢一種場景。嗰種場景個秩序唔再同我哋平時嘅一樣啊，係自己唔太認識嘅一個地方。咁但係咧，佢咪會行啊，會跑嘅。好多人咧發夢跑同行嘅時候咧會冇力㗎，係啦。但係佢唔係㗎喎，即係話其實呢件事咧，佢仲有能力應付嘅。潛意識包括真人，其實佢都知道有能力應付嘅，但係壓力存在，未至於失控，佢 handle 到嘅。係啦，即係發夢係廢墟，首先就代表有啲嘢 out of control 啦，係咪可以咁講？或者轉變係啦，轉變即係轉變啫，未必係 out of control，可以 control 到嘅。睇下佢之後個反應啦，而入邊佢嘅反應同情緒就係佢行路唔係冇力嘅喎，跑都有力嘅喎咁樣。而另外咧，佢又提到咧就係佢冇被襲擊嘅。但係佢知道有危險靠近嘅，亦都係象徵住咧，其實佢對不確定性咧有個 alertness 啊，有個 alertness，佢可能擔心會有事發生，唔肯定，但係佢保持咗警覺喺度嘅。但係佢都超地嘅喎，佢話有啲似捉迷藏，有時緊張，有時會笑添喎。係啊，呢個位都會解嘅。首先我哋逐個講啦，就係佢嘅屋企人啦。咁因為問過佢屋企人咧，其實同佢關係都好好噶嘛。咁其實咧呢個反映住咧，其實佢就算喺呢件事情入邊，或者喺呢個轉變入邊咧，其實有屋企人或者有人去 support 到佢嘅件事咧。嗰個 support 到佢嘅人喺現實生活咧，未必真係呢個屋企人，但係象徵嘅係一個佢願意信任，佢覺得俾到安心嘅人。可能有啲人咧會投射咗雖然嗰個係個屋企人，但係現實生活原來係佢老闆嚟嘅喎，或者現實生活入邊係佢嘅老師師傅都唔定嘅。嗰個人嘅性格咧，可以令佢諗多啲，究竟其實呢個夢象徵嘅現實嗰個人係邊個咧咁樣。但係佢知道佢會 support 住佢㗎，佢信任佢㗎，即係唔一定要係同一個人，但係暗示就係有一個親近、信得過嘅人 support 緊佢。係啦，或者一種引路啦、開解咧，佢都幫到佢去即係承載住佢呢個人嘅。咁啊頭先有講過咧，話有啲古怪嘅生物㗎嘛，亦都有好似功夫熊貓咁樣啦，咁樣嗱。其實咧，你會知道咧，動物好多時候象徵嘅係一種本能，但係點解卡通化咗咧？蔡神會用一種嬉笑怒罵啲、開心啲，或者用一啲方法去調節自己幽默化。去調節自己緊張嘅心情嘅。佢連發夢啊，連潛意識都係仲幽默緊喎，都係。佢個人係咪咁㗎？可能做得太多節目啦，平時。佢自己識得，其實佢自己處理到嗰個情緒㗎，即係佢識得去即係搞下爛 gag，或者件事咧，佢會笑下自己，然後就淡忘或者即係輕化咗佢咯。係啦，咁其實咧當中咧佢咪話有啲開心，有啲緊張。其實呢種情緒咧，佢都有少少矛盾嘅，但係同時就係佢用呢種情緒。啱啊，佢個人都好矛盾㗎，但係。例如咧，有咩矛盾位啊？即係可能又傷心又笑咁樣咯，可能會。其實係一個保護自己嘅機制嚟嘅嗰種，即係其實佢想調節啊。有時我哋咪話會以笑遮醜，或者嗰種尷尬咁樣，唔係話去假，而係我哋幫自己調節嘅一個方法嚟嘅，一個自然嘅方法。咁其實咧，嗰堆人點解會紫色咧？我諗嗰個氛圍咧，個紫色唔係佢喜歡嘅，
如果佢話佢係一種彩色好舒服嘅，咁呢種感覺唔同。但係佢種紫色係我相對聽到嘅感覺就係嗰種我唔想觸碰嘅嘢咯，即係唔係一啲喜歡嘅嘢，有啲厭惡嘅，唔想掂太多嘅，壓住嘅嗰種感覺嚟嘅，嗰種顏色嘅氛圍。因為咁聽呢，我相信唔係鮮紫色、粉紫色，而係嗰種暗沉魚紫嗰種顏色嘅感覺嚟嘅。係暗紫，即係一定唔係嗰啲淡紫啊、少女嗰啲，一定唔係嗰種咯。冇錯，咁同埋咧，佢身邊好似有啲動物喺度㗎嘛。嗰啲動物係包括佢話有紫色嘅犀牛啦、象啦、牛啦，喺面前好近咁樣行過添。你有冇發現共通點係咩？全部都好大隻㗎。全部都係大隻嘅，佢唔會有小狗同芝娃娃嘅，係咪？同埋都係啲好似有角啊，我又唔覺得佢哋好兇惡嘅。係啊，犀牛啊、象啊，又未至於好兇惡，但係都有啲驚嗰種 feel 咯。正就係咧，嗰啲動物係大隻嘅，佢有個危險性，但係佢唔係一啲兇惡嘅動物嚟嘅喎，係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知道有一啲嘢危險嘅嘢、壓力嘅嘢去靠近嘅，可能會傷害到佢嘅。但係其實佢又未必會覺得真係影響到我，冇攻擊性，但係好近。我喺度應該應對到嘅，同埋全部都係大份量嘅。你諗下，嗰3隻都係大份量，大份量嘅。佢知道唔好嘢啦，唔好停留咁耐啦。佢知道走啦。佢嘅處理嘅方法咧，就有少少似捉迷藏嘅節奏，即係想處理下，但係又避一避啦，嗰種想處理又避一避嘅矛盾情緒又喺存在，入邊多矛盾嘢㗎，似捉迷藏啦，或者嗰種幽默化、動物化，但又恐怖啲嘅氣氛。佢多矛盾喺入邊，其實內心有少少掙扎嘅。我以為佢會係唔想處理添，因為捉迷藏啊嘛，即係好似好避咁樣。但係你啱啱話其實佢又想處理下嘅喎，其實唔係避晒嘅喎。如果佢真係捉迷藏，佢即刻跑走咗匿埋咗啦，嗰種就真係逃避嘅。有互動，因為捉迷藏。佢同埋咧，佢係容許到佢行近咗㗎。如果唔係，佢驚就走咗㗎啦。已經匿埋咗，好驚。但係佢唔係㗎。有道理。佢有個勇氣去處理，但係有壓力嘅。嗱，即係話咧，其實整體而言就係。其實佢知道一個場景有好多大嘅壓力、大嘅事件去發生，或者有一種咁樣嘅壓力喺度嘅。但係佢同時覺得咧，身邊有人承載佢、陪伴佢，而自己咧都能夠 handle 到嘅。我仲想問多一個，佢話呢啲動物咧係着唔同衫嘅，有冇咩暗示啊？呢個都係卡通化咗佢哋啊！卡通化咗，就係佢用嗰種幽默嘅方法去呈現咯。佢哋係功夫熊貓咁嘅動物㗎嘛，所以其實佢都係用咗呢一套方法去應對呢一啲嘅壓力咯。咁其實整體佢嘅心理狀況健唔健康咧？發呢個夢都 OK 㗎，OK 嘅，係出色嘅男人嚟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自己 handle 到啊，佢都 handle 到，同埋佢好識得自我去調節呢件事咯。咁究竟你去處理啲夢境嘅時候，識唔識調節咧？你又可以俾一啲夢境我哋話俾我知，等我哋下一集幫你解。記得快啲嚟投稿啦！OK， 呢嗰種顏色嘅感覺嚟嘅，係即係一定唔係嗰啲淡紫啊、少女嗰啲，一定唔係嗰種咯。冇錯，咁同埋咧，佢身邊好似有啲動物喺度㗎嘛。嗰啲動物係包括佢話有紫色嘅犀牛啦、象啦、牛啦，喺面前好近咁樣行過添。你有冇發現共通點係咩？全部都好大隻㗎。全部都係大隻㗎，佢唔會有小狗同芝娃娃嘅，係咪？同埋都係啲好似有角啊，我又唔覺得佢哋好兇惡嘅。係啊，犀牛啊、象啊，又未至於好兇惡，但係都有啲驚嗰種 feel 咯。正就係咧，嗰啲動物係大隻嘅，佢有個危險性，但係佢唔係一啲兇惡嘅動物嚟嘅喎。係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知道有一啲嘢危險嘅嘢、壓力嘅嘢去靠近嘅，可能會傷害到佢嘅。但係其實佢又未必會覺得真係影響到我，冇攻擊性，但係好近。我喺度應該應對到嘅，同埋全部都係大份量嘅。你諗下，嗰3隻都係大份量，大份量嘅。佢知道唔好嘢啦，唔好停留咁耐啦。佢知道走啦。佢嘅處理嘅方法咧，就有少少似捉迷藏嘅節奏，即係想處理下，但係又避一避啦，嗰種想處理又避一避嘅矛盾情緒又喺存在，入邊多矛盾嘢㗎，似捉迷藏啦，或者嗰種幽默化、動物化，但又恐怖啲嘅氣氛。
佢多矛盾喺入邊，其實內心有少少掙扎嘅。我以為佢會係唔想處理添，因為捉迷藏啊嘛，即係好似好避咁樣。但係你啱啱話其實佢又想處理下嘅喎，其實唔係避晒嘅喎。如果佢真係捉迷藏，佢即刻跑走咗匿埋咗啦，嗰種就真係逃避嘅。但有係互動，因為捉迷藏。佢同埋咧，佢係容許到佢行近咗㗎。係如果唔係，喎佢驚就走咗㗎啦，已經匿埋咗好驚。但係佢唔係㗎。有道理。佢有個勇氣去處理，但係有壓力嘅。嗱，即係話咧，其實整體而言就係、其實佢知道一個場景有好多大嘅壓力、大嘅事件去發生，或者有一種咁樣嘅壓力喺度嘅。但係佢同時覺得咧，身邊有人承載佢、陪伴佢，而自己咧都能夠 handle 到嘅。我仲想問多一個，佢話呢啲動物咧係着唔同衫嘅，有冇咩暗示啊？呢個都係卡通化咗佢哋啊！卡通化咗，就係佢用嗰種幽默嘅方法去呈現咯。佢哋係功夫熊貓咁嘅動物㗎嘛 OK，所以其實佢都係用咗呢一套方法去應對呢一啲嘅壓力咯。咁其實整體佢嘅心理狀況健唔健康咧？發呢個夢都 OK 㗎，都 OK 出色，嘅係出色嘅男人嚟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自己 handle 到啊，佢都 handle 到，同埋佢好識得自我去調節呢件事咯。咁究竟你去處理啲夢境嘅時候，識唔識調節呢？你又可以俾一啲夢境我哋話俾我知，等我哋下一集幫你解。記得快啲嚟投稿啦！